好，今日我哋講下2026年流年命遷線，如果見到武曲星、天賦星同宮對宮七殺咧嘅組合嘅一啲現象。好啊，快啲講下先。嗱，咁我哋就講下武曲星同天賦星坐喺命宮先啦。其實武曲星同天賦星咧係兩粒財星嚟嘅，但係佢哋都係比較保守派。武曲星咧就係一步一腳印啦，好過務實嘅。咁而天賦星咧其實咧就好講求strategic planning，即係好中意好多計劃嘅嘢。咁所以係一個相對保守嘅組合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乜嘢殺忌都冇，就係一隻流年擎羊咧，反而係好事嚟㗎。喺個保守入邊咧加少少衝勁，佢哋就會咁勇敢一啲向前去行啦。咁有可能有啲唔錯嘅收穫。咁但係都要小心，因為武曲星咧係一個非常怕殺忌嘅一個星曜嚟嘅。咁佢見到流年嘅羊喺入邊嘅話咧，就代表住佢一定係有破財嘅跡象㗎啦。咁但係都放心，唔係一定係壞事，因為佢咧喺流年命宮度破財，即係破財俾自己。咁其實嘅解決方法好簡單嘅啫，講真就係多啲用錢喺投資喺自己身上啦，扮靚又好，或者 upgrade 自己學多啲嘢，都係一個解決嘅方案嚟嘅。咁如果命宮坐住七殺星咧？七殺星咧，其實咧聽個名咧都殺氣好重㗎啦，基本上就好拼嘅。佢加埋個羊嘅話咧，就好明顯一樣嘢就係佢好硬頸，唔會聽人講任何嘅嘢，一路都係向前衝嘅。咁呢啲人咧，有可能下年咧你就見到嘅話，你基本上咧離開個10尺遠咧，你都已經感受到佢嘅氣場㗎，你都唔敢行埋去。咁加上咧，其實呢個組合你哋都要我哋都要留意一樣嘢，就係佢如果入邊冇任何嘅桃花星，即係冇文曲星啦、紅鸞啦、天喜星咁樣嘅話，咁咧證明咧呢啲人咧下一年嘅人際關係就會相對比較弱嘅。咁會點樣啊？可以點樣做咧？嗱，如果本身喺命遷線上邊咧冇任何桃花星嘅，咁就要靠外在嘅能力去幫啦。就好似我哋咁樣啦，帶住我哋右射出嘅開光嘅手串，咁樣咧就可以幫助大家咧增強大家嘅人緣運啦。有啲就甚至可以增加佢哋嘅財運。咦，咁都幾好喎，又可以靚住去增運啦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多啲關於2026年一啲其他流年嘅嘢嘅話咧，咁記得繼續關注住我哋啦。又寫玄學，活學活用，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啊 Like，share。comment。